有簡單啲嘅方法嘅，簡單啲嘅方法就係你睇住嗰啲攞真倉做 trading 嗰啲人咧，睇佢邊個位 stop loss， 跟住攞去 stop loss 個位做 buy 咧，咁你就入到呢個位噶啦。但係如果你想我正經講嘢嘅話咧，其實呢個位係打唔到，應該話打唔到前面個 liquidity。如果你有睇我上一條 YouTube 片嘅話，你都會知道，尋晚10點半我係 long 咗嘅。我唔係 YouTube 講，我喺 Discord 講錯。尋晚10點半我係 long 咗嘅。尋晚 long 呢個嘅時候，好多人都問我點入啊嘛，我都係同佢哋講呢個係冇打到嗰個 liquidity 噶嘛。咁所以我覺得今日會出現翻同一個情況，就係唔打個 liquidity 咯。咁所以你見到其實依家個 NY 咧係 range 咗好耐都未打個 liquidity 嘅，就係呢個原因。因為我覺得市場依家個習性係 NQ 唔打 liquidity，所以我就冇等到佢啦。咁然後你見到佢下面呢度去試咗啦，打唔到啦。然後佢兩支大棍落到嚟之後咧，佢係冇穿落去嘅。呢個係好神奇嘅事嚟嘅，兩支5 minute 大棍係冇穿到之前個 liquidity 啊。咁我呢個位就開始心諗，佢重複緊最近一個禮拜 NQ 嘅習性，就係少打 liquidity，所以我就喺呢個位 long 啦，14呢個位。咁然後我個 stop loss 就直接擺個底啦，因為我就係搏佢唔打底啊嘛。咁所以我就可以做到一個好低 risk 嘅情況之下，打到一個好多嘅 profit 咯。咁正常 TP 要擺呢度啦。正常個 TP 要擺呢度啦，即係我喺214做 long， 正常個 TP 214係當呢個啦。我喺214做 long， 正常個 TP 要擺呢度啦。咁但係因為我係一個 fresh troller 嘅原因呢，咁我係將個 TP 擺緊到嚟呢度嘅，所以我最尾係手動走咗，我記得。即係佢跌翻落嚟嗰陣時，我走咗。咁大概係咁樣咯，晏晝個 long。